大家好，今日係6月6號啊，南華市況分析啊，咁啊先講一講就係個指數方面嚇，咁啊恒生指數其實走勢都係繼續轉好緊嘅，咁當然啦，今日就稍為係落翻少少啦，咁但係整體個走勢咧，之前嗰幾日都係4連陽啦，而今日都係高位整固嘅啫，咁其實就回得好少嘅。咁所以話俾我哋聽就係成個市況嗰個情況唔係太差啦嚇，咁而且就甚至陸續轉好緊，可能係突破24,000點都唔出奇嘅。咁啊消息方面咧，就琴日呢一個 Donald Trump 啦嚇，咁就又同一個國家主席習近平傾過電話啦。咁後尾出到嚟嘅信號都係偏好嘅，就係話有機會嗰個90日嘅關稅嘅寬限期可能係會延長啦，而且氣氛就良好啦，就已經係好 detail 咁樣去解釋咗究竟即係啲金屬啊、稀土啊等等嗰方面嘅 export 係點樣去搞掂啦嚇。咁所以而家美國同中國方面嗰個關係暫時又好似未有轉差嘅情況嚇。咁所以咧就恒指都唔係跌得太多啦嚇。咁美國方面咁當然佢自己有自身嘅問題啦。咁但係對於恒指呢度咧就好似唔係太受影響嘅嚇。咁啊繼續強勢嘅都係一啲科技股啦。咁啊特別就係700啊嗰啲就會收到好少少啦。咁啊跟住之前不停咁有提過嘅469啦嚇。咁啊呢啲其實整體出到嚟嗰個走勢都係好唔錯嘅。咁啊當然就仲有今次升市功臣，我諗點都關5號仔事㗎啦。咁啊呢啲都行得好好嘅。咁所以整體俾我感覺咧，就係指數如果你 pick 得啱嘅股份咧，pick 得呢一次強勢嘅一啲 stock 嘅話，咁整體嗰個感覺就唔係話太差嘅啊。咁如果今日嘅話咧，咁就再有一啲譬如係即係1024啊咁樣嘅呢啲股份咁就行咗上嚟啦。咁就之前亦都係公布咗業績嘅。新聞或者係異動方面咧，要提下即係2899紫金礦業嚇。咁最主要就係本身其實黃金個價格亦都行得幾好啦。咁如果我哋睇埋個銅價嘅話咧，其實銅價嗰個走勢亦都唔係話真係太差嘅嚇。咁啊已經係即係整固緊咁啊，準備突破嘅一個走勢嚟嘅嚇。咁所以咧對紫金嚟講就絕對係正面啦。咁而且公司亦都係醖釀緊，就係將佢哋一間子公司就係佢哋個黃金分部啊，即係紫金黃金國際咧，咁就分拆出嚟，咁喺香港上市嘅。咁呢個就會進一步就係叫做有一個可能係同黃金相關度高啲嘅分部俾我哋可以直接去買啦。咁而且咧就係喺即係本身紫金呢個集團入邊，其實佢有更多係銅啦。同埋就係有部分鋰礦啦，甚至其他稀有金屬嘅一啲開採喺度嘅，咁所以咧就話俾我哋聽，其實而家隻紫金已經唔完全係跟金價㗎啦嚇，咁你見到其實都一路以嚟跑贏個大市好多嘅，咁紫金係絕對係值得留意嘅一隻股份嚟嘅。咁啊，港股方面亮點就唔係算話太多嚇，咁呢啲就大家值得去即係去睇一睇嘅嘢啦嚇。咁然後美股方面咧就多嘢講咯。嗱，首先講咧就指數琴日就跌嘅，咁個大納指咧就跌緊百零點啦，咁高位都唔係話真係好差咁啊，去到即係19,000零嗰啲位置，咁就翻轉頭啦。咁就因為有隻叫 Circle 咁啊，睇上嗰時。咁啊，Circle 咩嚟嘅咧？咁啊，其實係一隻加密貨幣嘅穩定幣發行公司。咁穩定幣發行公司有乜咁把炮啊？咁樣咁其實咧就基本上佢係即係作為一個現實世界同埋虛擬貨幣世界嘅一個橋梁啦。咁就係佢要諗下點樣 hedge 個比特幣去等啲人咧兌換 USDC，然之後就去買入邊嗰啲虛擬貨幣嘅資產嘅。咁呢間公司就代號 CRCL 啦，冇錯啊，應該係呢隻嚟嘅，係啦。呢度未 show 到，我開翻第二個睇下先。由於時間嘅關係已經預備好啦，咁就呢一個 Circle Internet Group 咁呢一間咁樣嘅公司咁呢間公司幾黐線嘅就係其實咧佢本身招股價係講緊31、2蚊嘅啫，咁跟住咧曾經盤中係升到最高103蚊嘅，升咗幾倍啊其實，咁跟住就好快回翻落嚟啦，冇辦法啦咁因為升得太多啦咁因為始終都係加密貨幣相關嘅嘢啦，咁所以大家嗰個熱情就非常之踴躍嘅咁就不停咁喺入邊喪炒啦咁所以見到對於即係呢個成個板咧，其實一開始都有啲提振嘅
咁包括即係譬如你去望翻啲 Coinbase 啊、成啊咁嗰啲咧，唔緊要，即刻轉過去。譬如你望下 Coinbase 啊、成啊嗰啲咧，咁其實近期嗰個走勢都唔好嘅。咁但係咧就要注意啦，就係琴日咧出咗一單最大嘅新聞咧，就係、是、之前咧 Elon Musk 咧就已經係正面抨擊佢以前個 friend 啦，即係而家已經唔係 friend 嘅阿 Trump 啦啊，咁就話佢嗰個稅改政策係有問題啦。咁而家咧甚至就出聲咧係話要彈劾呢一個 Donald Trump 嘅。咁 Donald Trump 當然就即刻即係發火啦、還擊啦，咁就係話即係要將佢嘅 SpaceX 方面嘅嗰啲政府訂單同埋有部分嗰啲補貼咧就 cut 咗佢。咁而 Elon Musk 咧都即刻話咧就係將 SpaceX 咧嗰隻載人太空船咧就即刻退役啦，就唔幫 NASA 做嘢咁樣。咁兩邊就正式決裂啦咁樣。咁甚至即係 Starlink 嗰啲生意都 cut 埋咁樣嘅，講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晦氣説話。咁即 Tesla 就琴日一下跌咗14%啦，咁所以就拉埋成個大市落去嘅。咁但係整體你話嗰個影響係去到邊度咧？咁樣咁我諗而家都好難定斷住嚇，咁可能都淨係即係單單係對於 Tesla 方面嘅影響嘅啫。咁但係對於其他嘅股份咧，我諗就暫時唔係太受到太多影響嘅，因為之前咧就呢個台積電嘅 CEO 阿 C.C. Wei 咧，亦都有講到咧，就係即係叫大家相信 A.I. 啦，佢見到 A.I. 嘅 demand 係非常之犀利啦嚇，咁而且就係近期咧都見到 Nvidia 相關嘅所有產業鏈啦，同埋佢之前所面臨嘅一啲即係技術性啊或者產能方面嘅問題，其實大部分都解決咗好多㗎啦。咁所以咧，俾我感覺就係而家咧就當然即係 Elon Musk 嗰邊出咗啲事啦，咁但係其實軟件同埋硬件股又有少少即係重新起翻梅花間竹咁輪流炒翻上去嘅。咁所以其實你話納指方面嗰個情況，我覺得就幾好嘅啊！咁而且 Nvidia 而家都開始係重新步入翻正軌咧，咁可能係會重新帶翻個市上去嘅。咁所以大家就可以繼續望下啦，即係 AVGO 啊、Nvidia 啊嚇，咁呢啲股份，咁其實就應該係可以繼續帶住個市場嘅。咁AVGO 琴日就出咗份業績啦，亦都嚇，咁業績當然表現咧，我諗都唔會太差㗎啦。咁二季度嘅增長就sales 增長都有20%啦，AI 營收同比增長46%嘅，預緊下季嘅嗰個 AI 晶片嘅收入都會增長到51億啦，咁非常之快咧，因為講緊成間公司嘅營收其實都係即係150億嘅啫一個季度嚇。咁然後就個 gap 嘅淨利潤率咧係升咗134%，係非常之誇張嘅嚇。咁所以隻股份之前其實已經係破咗頂㗎啦。咁但係開完份業績就有少少 sell in fact 嘅感覺啦，咁就拉翻落嚟。咁但係拉翻落嚟之後都可能係一個買入機會嚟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整體俾我感覺就係美國而家啲科技股重新行翻入正軌啦，咁大家好多都可以留意嘅。咁而且就係始終有 Elon Musk 嘅陰霾喺度啦，反而大家就住嚟炒咧，我會覺得嗰個亢奮唔係好亢奮啊，所以唔係好瘋狂嘅市況，大家反而可以放心啊。好，咁今日講到呢度，咁我哋就下個禮拜再見。咁申報翻冇持有上述股份嘅，拜拜。